係西芹，今日我哋嚟開箱一下，呢個係你今日嘅主題啊，亦都係我某一位觀眾期待咗好耐嘅嘢啊！酸卡豆豉喺韓國新出嘅款式啊，我喺韓國買，我今日先翻嚟，好開拆。好難整，側邊都有膠紙擦，好，打開睇下。裡面嘅嘢非常簡潔，一張半邊海報，半邊說明書嘅嘢，後面都係說明書，之後一個機械人。之後後面仲有一隻蝙蝠，應該係武器。我哋先嚟玩一下佢嘅機械人先啦。嚟玩一下佢嘅機械人形態。睇到嚟，公仔麵。好。好實喎，OK，開咗，好，先嚟拎一下機械人，哇，嗱呢個係裂變騎士，我哋變嚟睇下邊個高大啲，我覺得已經知道結果，肯定係佢高大啲，唔使諗，睇體型就知啦。佢係我上次喺頻道早期嘅時候開嘅裂變騎士，係我第一次意外露臉嗰次。之後有個觀眾好想睇，所以我就唯有其實冇藉口好講，因為其實我就係想冇藉口啊。OK。呢個係裂變騎士，呢個係血液嚟嘅，高咗成個身，之後我哋先嚟玩一下佢嘅，不解，我仲研究緊。之後我就發現咗一個問題，我點解要研究得咁辛苦？我睇說明書咪好咯。睇唔明，睇唔明，韓文說明書睇唔明。即係點啊？即係呢張即係呢張卡，哇！即係呢一張卡冇用啊！屋企又多咗樣廢品，屋企又多一樣廢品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血液啦。我哋嚟變一下佢嘅武器形態，睇下先。哇！原來得㗎，大預幻影難題。咁
咁都得，咁精緻。我第一次見咁精緻嘅算卡武器。點解個榔頭會去咗下面嘅？嚇？我見識太少，見識太少。OK，哇！呢個冇卡實。咁。都未卡實。難卡。韓國貨唔係應該更加容易砌，更難砌過大陸貨。求其唔砌，唔得砌。算卡嘅樣真係咁樣。我哋而家將佢變做武器形態。What is this？ 等等我變翻做啱先嗰個樣先。個樣。咩嚟㗎？哦，呢個。應該剪咁樣學習過程。哇！點掹啊？點掹走啊？呢嚿嘢暴力啊！但好怕整壞喎，暴力的話有怕，好有怕喎。好怕喎！真係暴力，我真係怕整壞喎。哇！點整啊？哦！哇！真係有啲暴力。哎呀 ！OK， 亦搞掂。整埋佢把武器點整？哦！哇！鐮刀。哇！
大概佢機械人嘅樣大概就係咁樣嘅。好嘅，變車要啲時間，我變完俾你睇。好啦，我將佢變完啦，難度咧都幾難下嘅。呢個應該比之前嗰個咩嘢更加難玩啊！嗰個裂變騎士，所以我建議咧，你都係諗下先好買，因為啱啱整到我隻手指好鬼痛，show 唔到俾你睇。我呢度整得好痛。好，今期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